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如何用新鮮嘅榴蓮嚟整 Durian Kaya 榴蓮Kaya，可以收送2-3個禮拜都冇問題嘅。咁你就可以慢慢享受你嘅榴蓮咯。今年嘅榴蓮比起往年生產比較多，所以價錢就平啲，所以我買咗一大堆，你慢慢享受，順便準備下 Durian Kaya。Let's go！ 嚟，我哋睇下個榴蓮有幾靚先。呢一個榴蓮品種咧嘅名係叫做黑刺 Blackthorn， 唔會太甜，帶少少嘅甘味，仲有好濃郁嘅榴蓮香味。所以咧，我就揀咗呢個品種嚟煮我嘅 Durian Kaya啦。因為 Kaya 本身咧，我哋係會加糖嘅。如果你揀比較甜嘅榴蓮，比如貓山王嘅話，咁再加埋糖，你嘅 Kaya 就變成好甜噶啦，太滯個頭，你食唔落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，我係用傳統嘅方式，用3個同樣嘅碗嚟度我哋需要嘅材料嘅。每一個碗大概可以裝450ml 左右。首先我哋需要到嘅材料係1碗嘅椰漿啦。喺呢度我係用到2盒200ml Ayam brand 嘅椰漿，再加少少嘅清水嚟湊夠1碗。除咗椰漿，你仲需要到1碗嘅雞蛋，大概係7粒 B size 嘅雞蛋。至於糖方面呢，就唔好用到1碗啦，大概半碗200g 咁樣左右就得啦。OK， 而家我哋就準備下我哋嘅 Durian 果肉，用個細湯匙將個果肉刮落嚟，粗夠大概300g 或350g 就夠噶啦。如果你想你嘅 Durian Kaya仲重口味啲嘅話，你仲可以加多啲嘅。如果你係用貓山王 Durian 嚟做嘅話，咁你可以增加你嘅 Durian 同埋減少你嘅糖分，因為貓山王本身係偏甜啲嘅。如果你用200g 嘅糖嚟做嘅話，咁你就會甜過頭噶啦。用大概150g 咁就夠噶啦。如果你係用其他品種，或者唔肯定要用幾多糖嘅話，先試下你自己嘅 Durian。如果佢本身係偏甜，好似貓山王咁樣，你用大概150g 到200g 就夠噶啦。如果佢係比較甘啲嘅話，咁你可以用到250g。你可以睇到呢啲榴蓮果肉本身係好多纖維嘅。如果你直接用喺Kaya入邊，咁你Kaya就會變成一塊塊唔靚噶啦。所以我哋需要將呢啲 Durian 果肉放入 blender， 將佢打到比較幼細啲。但係千祈唔好將佢 blend 得太幼細個頭，因為你希望你嘅Kaya仲可以食得到少少嘅榴蓮果肉。將個榴蓮果肉 blend 到咁樣嘅情況，有啲稀稀地就可以噶啦。將一大部分嘅榴蓮從 blender 嗰度拔出嚟，然後放入雪櫃，雪藏去大概1-2個鐘頭，直到你需要用到佢嘅時候先攞出嚟。其餘嘅榴蓮喺 blender 入邊呢，就唔好洗咗佢，加入你嘅椰漿，將佢再 blend 多一次，咁你椰漿就會有濃郁嘅榴蓮味啦。然後加入一半嘅砂糖喺椰漿入邊，另一半加入喺蛋入邊，將個糖同埋蛋溝到勻全，但係千祈唔好將佢好似整擊咁樣打到起細泡，咁嘅情況就 OK 嘅啦。喺椰漿嗰度同樣將個白糖攪到完全溶晒，咁就 OK 嘅啦。然後將椰漿同埋蛋黃過一過篩，避免有完全未融化嘅砂糖或者蛋白。將椰漿同埋蛋溝勻全去，然後再過多幾次篩，咁嘅話你就可以煮嘅啦。好啦，而家你就可以開火煮滾你嘅水。當你睇到你嘅煲底入邊已經有 bubble 嘅時候，嗰時已經係70-80度啦。你將火候較細少少，然後放上去，開始隔住個水蒸氣嚟煮啦。放上去之後就要不停嘅攪，咁你嘅材料先會受熱均勻。千祈唔好用大火或者用個平底鑊嚟煮，因為你嘅材料大部分都係蛋嚟嘅。火候一控制唔好嘅話，你就即刻變成煎蛋嘅啦。你需要用呢個方式，耐心嘅慢慢攪，直到你嘅材料慢慢有啲熱度，將全部嘅材料煮熟。當你材料開始熱嘅時候，你睇到佢表面就有好多水蒸氣啦。透過咁樣嘅方式，咁你Kaya先可以絲滑嘅。如果你係用大火嚟煮嘅話，
咁你嘅雞就會好柴啦，因為好多蛋白會先煮熟先。味道方面就會變成好怪㗎，會好重嘅蛋味，好重嘅椰漿味，仲偏甜啲。當你發現到你嘅雞唔再水咗，比較瓊啲，你就可以加入你嘅榴蓮果肉啦。我會將嗰個榴蓮果肉分成2批加入嗰個雞入邊，然後再將佢煮多10分鐘。咁樣慢慢煮嘅話，你嘅雞就會越來越香㗎啦。如果你可以收藏得好嘅話，你雞可以放喺雪櫃入邊，最少都係頂得上2個月。最壞嘅情況呢，你雞本身會比較乾身少少。最重要呢係你要用到嘅每一個樽要洗乾淨冇油，然後放入煲入邊，將佢煮20分鐘，然後將佢晾乾去，最少2日先攞嚟用。好香嘅榴蓮味。我相信放咗隔夜嘅話，個味道應該會比較濃郁啲，仲更加甜啲。好啦，今日嘅食譜就分享到呢度啦，記得俾我少少鼓勵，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咯。